所以就住呢個講題，即係我都冇乜構思過。咁但係今日稍稍諗下，我哋都好中意咁樣講嘅，即係立法會嘅選舉係大蝦細啦，又或者係有啲人咧都冇做過嘢，就攞咗個光環啦，咁即係呢啲捷徑嚟嘅。咁有啲人咧就嘩眾取寵，講勇武咁咧就即係蓋過咗啲光環，好多個講法嘅咁所以都係質疑緊有冇即係所謂公平，即係呢個深刻啲去諗咯。咁膚淺啲去諗就可能嗰個選票嘅操作機制、點票嘅機制投票嘅機制根本係統治者都管咗好多嘅。咁社會學去睇呢啲咧，一定係冇公平，因為就算你美國係咁樣都好啦，即係最新嘅安排我都冇研究，但係根據我所讀嘅嘢咧，就係其實佢哋安排個投票嘅日期時間都可以係好唔方便勞工階層。咁所以即係表面上係民主啫，其實邊有真係公平㗎咁我哋呢個就係即係學術上嘅質疑啦咁但係嚟到更加埋身嘅就係頭先講嗰種啦，即係有啲人都冇做實事嘅，光環蓋過一切。有啲人咧就咁講衝擊嘅有啲人咧就係大蝦細，佢都冇做實事㗎，不過佢咧就有話語權係咁蝦人啫嘛，又有組織咁，邊有公平㗎咁所以其實我比較少咁樣去諗嘅，即係絕對嘅平等喺政治上。係咪需要咧？喺社會上我哋想好有公平嘅，咁但係喺個即係投票嘅，又或者係政治選舉入邊嘅過程，係咪淨係得公平呢個原則咧？如果我哋撇除咗建制派嗰啲壟斷去講，咁慢慢我係睇到其實每個唔同類型嘅人咧都有啲功能嘅，我喜歡咁去諗啦。即係到而家我比較中意從究竟唔同嘅陣營、唔同嘅類型嘅人。佢喺呢一個政治運動上負擔住啲咩角色？乜嘢？佢做到啲乜嘢貢獻係其他人取代唔到嘅咧？咁就即係而家變得比較平常心去諗呢個問題嘅。即係具體啲咁講啦，即係可能我因為冇乜修飾過，我都係啱啱咁樣諗嘅。咁所以可能即係冇辦法好修飾咁講啦嚇，用我可能得罪啲去開名咁啊，即係嗰啲例子啦咁。譬如有好多人咧，據我所知啦，眾志係令到好多人好妒忌嘅。係啊，咁年輕又冇做啲乜嘢，即係雖然日子長嚇佢哋日子長嘅，都冇做啲乜嘢，咁就吸金能力咁高，係咪？咩仲爭咁高先？吸金能力咁高，又或者係嗰啲叫做乜嘢咧？係咯，好多人想投佢啦，咁樣好妒忌嘅。咁我諗真啲，其實你話商學或者眾志。佢哋係咪冇功勞咧？咁佢個功勞就真係唔喺耕耘一個議題上嘅，即係用我得罪啲咁講句嚇，關中聯做得比我哋好啦，即係同全民退休保障聯席做咗20年係咪啊？即係佢哋嘅功勞絕對係不可磨滅嘅，即係絕對值得敬重。咁但係學生領袖所謂係新一代政治明星係咪冇功效咧？唔係，因為佢哋好大功勞㗎。如果唔係佢哋存在成為一個偶像嚇，即係對唔住啦，又矮化咗你啦嚇。咁唔係佢哋存在成為一個偶像，點會咁多人關注呢啲議題啫？唔通憑即係講真又得罪啲講句啦嚇，唔通憑聯席呢一種即係模式，我哋好核心嘅、好深刻嘅、好有深度嘅，耕耘咗20年咁，即係廣大嘅香港市民，只係睇即係 TVB 嘅廣大市民，唔通真係會知道呢個議題咩？唔會嘛。佢會唔會對呢個議題有好感，進一步想知多啲咧？唔會嘛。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大家係負擔住唔同嘅角色嘅，冇話邊個係即係絕對係就係唔應該存在，係嘛？只能夠話我覺得聯席係勞苦功高，令到呢個議題有佢好強嘅一個籌碼同實力，但係佢冇辦法外推嘅，外推嘅可能係靠好多外資嘅 NGO 嘅努力啦，即係外來嚇嗰啲旁資嘅 NGO 嘅努力，又或者係一啲政治明星嘅即係一啲即係做法咯，又或者係一啲人嘅介紹咯，令到更加廣大嘅民眾係知悉到呢件事。咁所以其實冇話邊個係即係冇話邊個係絕對係唔應該存在嘅。大家有唔同嘅角色，即係容讓我又講一句啊，我細問一啲，即係傳統嘅政黨啊，佢哋做好多實事嘅咁我哋咁諗。佢嗰種實事又係啲乜嘢咧？嗱，我又唔質疑佢哋嘅，佢哋係做咗好多年，好耕耘咗好多實事。如果我唔睇呢啲 NGO， 我睇政黨，佢嗰個組織嘅形態咧係乜嘢咧？就係我好勤力去幫一啲 case、一啲個案，個別嘅街坊無論係區議員定係立法會議員都係咁喎。個別街坊咧好有煩惱，咁我就去幫助佢啦咁。呢啲係可以換嚟一個忠誠嘅選票嘅。
佢嘅親友佢都會支持你嘅，咁亦都解決咗佢問題。我唔去質疑佢嘅功勞。咁但係呢種係做到一種組織嘅，即係居民對你有啲好感，但係你並冇帶領到居民去認識一啲議題，同埋我哋呢個社會面對嘅問題。咁佢個功勞喺某啲類型嘅組織度，而唔喺個議題嘅耕耘度。嗱，我又唔質疑佢冇用，因為當全民退保，譬如咧形成一個深刻嘅論述，咁你有啲基本盤，佢都係會支持。但係事實上佢哋都唔係好認識呢個議題嘅，係嘛？咁所以即係究竟乜嘢叫實事咧？我又開始去即係重新反思啦。所謂嘅實事係對呢個社會嘅，對呢個議題嘅，定係對你嘅選票嘅，對個組織嘅，對件事嘅社會聲望嘅，即係公眾嘅公關嘅，都有唔同嘅。咁所以憑乜嘢我哋係去質疑啊？冇有做呢樣，你冇做呢樣你就冇做嘢？唔係，對方只係做咗同你唔同嘅嘢啫。咁而喺個社會嘅推進上，究竟我哋認為捲動更加多公眾知道一件事，定係一件議題嘅醖釀，邊個功勞大啲呢？好難講喎。我哋只係知道有個時序嘅先後啫喎。但係呢個時序嘅先後唔應該成為一個邊個重啲、邊個輕啲嘅一個判斷嘅喎。即係冇咗呢種公眾嘅運動，你件嘢胎死腹中，係咪？但係空有一個兼明，咁嗰件事都唔存在。即係我覺得唔應該咁樣互相質疑。即係對我嚟講，就係一件事或者一個社會嘅進步，從來係包括26個字母嘅。咁 A 唔好質疑 B，B 唔好質疑 C 啦，係咪？係共同存在先 OK。即係有時我覺得咧，即係我最近成日喺心入邊係諗一句説話，好奇心就係會殺死貓嘅，但係妒忌心咧就係會殺死人嘅。即係其實係咁樣咯，即係我哋只不過係因為大家做咗唔同嘅事，咁然後就覺得自己係最重要，就唔想個功勞俾咗對方，咁所以就會覺得唔公平。但係其實一件事嘅內部唔去衡量佢公唔公平，而係衡量嗰件事做唔做得到，我哋點樣互相配合。咁當然我都知道選舉係殘酷嘅。咁所以大家都想爭取到最大嘅效益，咁所以會俾妒忌心殺死咗我哋自己嗰種做人嘅氣概啦，我覺得。咁但係無論如何，我覺得應該放低呢啲嘢咯。即係我都祝福每一個同路人，佢有最好嘅即係收穫嘅，係咯。咁但係我都希望透過呢個選舉，將政治嘅光譜同空間咧，盡量向公眾展示。即係我哋係需要咁件事先成嘅。咁但係亦都希望去到最後埋門嘅時候，總係希望我哋諗到一個方法，令到啲選票又能夠集中，成為咧同路人係有個最大嘅效益嘅。即係呢個我覺得慢慢摸索，仲有2個月。咁其實已經之前，我覺得而家嘅處境亦都比起之前嗰種好空洞、好抽象嘅一種擔心好咗啲㗎啦。大家都做緊一啲嘢。咁我希望未來就係大家一齊去諗點樣成件事能夠令到我哋嘅朋友得到最大，或者成個板塊得到最大嘅效益。但係我哋不如就暫且擺低公唔公平呢一個 component， 即係我覺得同路人之間嗰個公唔公平呢個問題係假嘅，只有制度上呢個投票嘅機制點樣係種票，點樣黑箱作業，點樣去令到我哋冇辦法投票嗰個公唔公平嘅問題先至係真嘅。咁我覺得大家應該一齊去對抗嗰樣嘢咯。多謝咁多位。好啦，喺我哋就要散去之前咧，我又想講一個例子啊，都鼓勵佢哋。同埋我哋自己都睇下我哋點樣做，就係關於佢哋個個政黨要籌款關於選舉嘅。咁我拎咗眾志做例子啦，佢要籌200萬。如果佢能夠激勵到出邊嘅選民，每人係可以捐100蚊俾佢哋話咧，咁佢需要揾2萬個人。如果佢揾到2萬嗰，其實咧就係成功嘅一半啦，因為佢要4萬幾票啊嘛先。咁呢個係留俾佢係對外邊講嘅，但係對我哋內邊講咧，我自己做一樣嘢咧，咁我都身體力行嘅咋，我就好中意將啲數字咧就除下，咁我喺度試下計。咦？如果縮窄啲，即係支持者邊有咁多，即係嗰啲選民而家講我哋啲啊，如果佢揾到2500個人去 sponsor 佢哋嘅話咧，原來每人只需要捐800蚊就搞掂，佢已經成事㗎。又調翻轉，想少啲人得唔得咧？得，揾800個人，每人捐2500蚊，咪搞掂咗咯。咁於是我就行動咗，可以做咗啦已經佢可以請啊。好，大家俾啲掌聲佢哋啊！咁呢個阿小慧老師同阿文遠都絕對可以攞嚟參考呢啲啊！你對外就係咁講，即係100蚊就試佢哋，佢肯俾嘅話咧，即係你有2萬個咧，已經係坐底贏咗半，即係半隻腳叉落去啦。但係你對我哋又唔好講嗰樣嘢喎。如果叫我哋呢啲你要100嗌到天光，邊有2萬個人幫你做嘢啊？係咪先啦？同唔同意啊？同意啊！好，俾啲掌聲大家。好。
一 part 咁就到此為止啦。咁食嘢。食而家我哋要埋位食嘢。